香港咁多人北上，我有時咧禮拜六日咧都心思思想翻上去食下嘢。好多朋友笑我啊，有大半世餐飲都唔留港消費，成日都諗住翻內地。唔係話，其實呢個已經係大趨勢嚟噶啦，冇辦法啦，呢個時勢個個都諗住有假期咧都翻內地消費，尤其禮拜五六日，幾十萬人過關，呢咁嘅勢頭擋都擋唔住啦。咁我同其他人咧就可能有少少唔同，咁我上到去咧唔係淨係食嘢嘅，咁我周圍行下啦，睇下上邊而家係做緊啲乜嘢啦，賣緊啲乜嘢啦，服務如何啦，做到老學到老。其實我都想東山再起噶嘛。講到北上咧，好多人中意搭高鐵啦，我啊住黃大仙附近嘅，我咧就中意搭粵港直通巴啦。黃大仙龍豐樓直接上車，一站就到深圳灣口岸。呢個直通巴仲可以直接去埋開平、江門、肇慶、鶴山、廣州、台山、新興、清遠呢啲城市噶。價錢仲平過高鐵一大截，時間又差唔多，而且1個鐘就有一班車，又唔使咁趕，又要排長龍搭高鐵。而家好多老友記中意北上，所以佢哋嘅班次咧就越加越密，各個站點咧班次咧就越嚟越多。住喺觀塘、鑽石山、黃大仙呢邊嘅朋友真係可以試下噶。嗱，呢個時間上車啦。嗱，睇到未啊？咁快就到咗深圳灣口岸啦！今日星期六啊，真係好多人過嚟啊！唔知咁多位老友平時北上中意去邊間食嘢呢？有邊幾間好食㗎？有冇推介？如果有推介呢，等我一間一間去探下店學下嘢。記得關注我輝哥啦！